大家好啊，係大家好。咁基於咧 Facebook 有一個新政策咧，佢會將店主即係嗰個專頁上面咧一啲影片，包括直播好啊、錄播都好咧，擺放過出嚟嘅影片咧，都將嗰個儲存時間咧改為只限30日嘅啫。之後佢會自動剷除咗嘅，咁就會因應呢個情況咧，咁啊盧生佢咧喺出邊咧就揾咗一啲 IT 或者技術支援嘅公司啦，就開發咗一個功能俾大家嘅。咁個功能個位置咧就會係將你專業嘅影片咧，可以同時擺放喺你嘅網站度嘅。咁個擺位就係喺呢一個首頁嗰邊嘅。咁而家我就講一講嗰個大概操作係點樣先啦。咁呢個功能首先咧就係你Facebook 嘅專頁嗰度咧係已經有咗一條影片啦。咁所以盡快享用呢個功能，盡快將一啲咧影片 backup 備存咗落嚟先嘅，係啦。咁點樣攞嗰條影片咧？其實就直接咧去到你個專頁嗰度撳呢3個點啦，然後撳複製連結啦，或者喺呢度撳分享啦，亦都會有一個複製連結嘅字眼嘅。咁啊撳咗之後咧，佢就會話你已複製連結㗎啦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操作啦，就去翻你嗰個後台。當你已經加購咗呢一個功能之後咧，佢就會顯示係有呢一個影片購物功能嘅。咁將你剛才儲存咗嘅後台邊個位啊？講聲俾佢聽。佢喺擴充功能係啦，你只要加購咗之後就會有呢個顯示㗎啦。咁嗰條影片嘅連結咧就擺喺呢一個位置啦，影片網址直接貼上去就可以㗎啦。然後就描述翻嗰條影片係做緊啲咩嘅。嗱，先講個俾我聽先，上面個狀態應該填乜，排序應該填乜，你俾我知道先。咁如果你需要用呢個功能，首先一定要撳啟用先啦。咁然後咧，佢哋都會有個排序啦。咁呢個排序就係講緊你想佢擺喺邊個位置。咁最頂係可以擺到喺呢一個主圖上面嘅。咁個零字得㗎啦，加個零字。係啦，零字就一定係最頂㗎啦。呢個係視乎翻你本身你個網站開咗幾多個模組嘅。咁呢個1咧，我哋暫時我呢個網站睇到顯示咧就係1就出咗呢個位置啦。即係話你可以撳2啊、4啊、6啊咁樣，咁就褪落去下低啦。越個 number 越大嘅話，就越向下走。係啦，可以自己就做測試嘅時候，可以自己自由咁調位咯，唔會壞嘅。係啦，咁但係想新增呢個功能咧，就一定要先做咗啲前設嘅功夫先嘅，係啦。咁就除咗你要複製翻嗰條影片之外啦，條影片記得擺上去嗰下要撳呢一個箭嘴。係啦，咁佢撳咗出嚟，佢就會咁樣顯示喺度撈啦。如果你個影片好長嘅話，可能會需要多幾秒或者10幾秒時間嘅，係啦。總之你撳到可以播放，就代表佢完成㗎啦，都唔會話太耐嘅，1分鐘之內一定完成到㗎啦，基本上。係啦，咁同埋做多少少功夫就係你個影片入邊介紹幾多件衫要擲低佢，喺咩時間係跳到去邊一件衫，你自己要記低嘅。好。嗱，假設啦，呢度佢開始講解緊啦。即係話我哋做呢個動作之前。我首先要睇咗呢一條直播嘅片，裏邊邊件衫喺第幾多分、第幾多秒開始第一個講法，係咪啊？冇錯。即係譬如裏邊有10件衫，咁我要揾翻10件衫嘅第一個開頭出嚟咯喎。係啦。計翻個時間先，睇翻個時間係咪啊？係啦，你自己要先係消化下段片先啦。咁其次要嗰件衫都有上架喺你個網站先得㗎喎，因為佢之後會有一個直接跳去購物嘅一個功能嘅。係啦。咁要上咗架先嗰件衫係咪？即係我而家示範嘅話，咁我就已經係講緊東大門時裝㗎嘛。咁我已經將啲嘢擺晒喺頁埋嗰邊，嗱你就會睇到你擺晒上去㗎啦。呢個係示範網站嚇。係啦，示範網站嚟嘅。咁呢個位置都好簡單啦。呢個位置咧係唔需要你去填好多嘢嘅，你去翻嗰件介紹嘅衫度咧，複製佢個名落嚟咧就可以㗎啦。係啦，呢個標題。又記住呢件衫個型號啦，301。咁我擺上去先，係啦。有條搜尋唔到嘅話，可能少一個字啊。係啊，少一個字，褪一褪翻前面。咁你就會揾到301，因為我已經預設咗做咗幾件㗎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有 mark 晒時間，mark 晒件衫嗰個名、連型號，咁佢就會咁樣喺晒度。記得撳儲存喎，做晒所有嘢之後。做一次新嘅得唔得？想做一次新嘅我睇。揾翻件衫出嚟啊！好，可能我。呢個時間係介紹緊呢件背心，9點50分咁樣。當係啱先嚇。嚇，9點50分。咁佢介紹緊呢件衫喎，咁樣啦，假設。嗱，呢個示範嚟嘅啫嚇，大家可能嗰條影片介紹嗰件衫，自己要留意翻個時間，我哋而家係示範嘅啫。唔準確㗎，呢個時間啊。呢度我貼咗上去先。好似咁樣又出唔到個字喎。呢個305，睇下有冇先，有咁樣，可能係頭先咪90950啦。90950
頭先係90950啦，當係咁先啦嚇。係咁啊，咁啊又入多咗件衫。咁喺右上角撳一個儲存位置。記得要儲存喎。咁儲存完之後咧，其實你去翻你個版面嗰度咧，你首先你上載咗條片之後，你會係有條片喺翻你個網頁度顯示啦。係。咁你撳入去望一望翻。我哋咪三件衫嘅，我加多咗件，而家有第4件噶咯喎。係。係啦，其實呢個功能咧就好在咧，有時候啲消費者即係啲客戶咧都係快速購物噶嘛。咁可能佢望到呢張主圖就話啊，我好中意呢件衫，我即刻跳去做成化化。係啦，我一嚟就跳到呢個位去介紹件衫，睇下啲細節啊咁樣。到真係好想買嘅時候，一個掣已經跳到去你想要嗰件衫。撳入去就見到呢件產品裏邊嘅官網嘅裏邊嘅內文圖嗰時候，咁就即刻可以購買到啦。係啦，就即刻購買啦，咁變咗就係一個好快速嘅消費方式咯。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影片嗰個功能。係專係 for 你哋開直播嘅人用嘅。係啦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因為我哋開發呢個功能都係基於係因為 Facebook 佢有呢一個儲存限制啊，咁所以我哋先開發出嚟咯。同埋有一個優點就係佢係唔需要浪費你自己本身電腦儲存，因為有時候你只係咁 save 低啲片咧，你電腦嘅空間都會好影響到噶嘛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儲存咧就係擺喺我哋同啲 IT 公司之間嘅，係啦，唔驚俾人鏟嘅。係，我哋會幫大家儲存咗喺我哋嘅 IT 嘅公司嗰度嘅咁樣。OK。係啦，只要你呢一個位置唔交叉，你可以一路加落去，一路加落去㗎。其實你可以加好多條片啊，佢會顯示到1嚿、2嚿、3嚿、4嚿咁樣落去嘅，一路延伸落去。咁下得有8嚿，可以有12個都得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你就自己到時候喺操作上面自己去調動下。咁即係我一路去參加直播，或者我自己開直播嘅話，我可以去擺有4條片，可以有16條片、20條片都得㗎咯喎，係咪啊？一路擺落去就唔會話啊，我空間爆咗，我電腦成日都要 save 好多片，咁啊唔使啦。呢個直頭係慳咗你個位，又慳咗你個時間，之餘你個網站仲好豐富，有啲喐互動嘅感覺咯。OK，嗱呢條片咧就係介紹個操作嘅啫，介紹個玩法嘅啫。咁如果我想參加嘅話，我哋係要點樣啊？係點樣連接啊？如果喺連接方面咧，都好簡單嘅啫。咁你如果真係想要呢個功能嘅話咧，你就當然就係通知翻我哋 IT 同事嗰邊啦。咁首先今日我哋會上咗架先。係啦。我哋今日咧就會去上架，俾大家有需要嘅就購物啦。咁佢買咗之後咧，就跟住咧點樣啊？咁而家就簡單示範下先啦。嗱，你去咗我哋登入咗之後咧，你喺呢個增值服務。登入咗你嘅會員帳號之後啊？係啦。咁你已經見到其實我哋係喺度上架咗㗎啦。係。咁你撳一撳入去入邊，然後就加入購物車，付款就 OK。咁記得啦，就付款完之後咧，都要去通知翻我哋嘅。咁我哋喺公告嗰度會有埋一個 IT 嘅支援電話俾你哋，話翻俾我哋知，你係已經係加購咗呢一個功能㗎啦。咁我哋咧就會係有 IT 同事同你去溝通翻。好。點樣去接駁嘅？咁我見到你6800蚊喎，去到幾時啊？嗱，咁呢個咧，只要你係連續咁樣去續約落去嘅話咧，你係可以永久使用嘅。連續性嘅意思係唔係講緊話我停咗約咯喎，我諗多2個月仲唔續你，或者3個月約3個月半年之後再揾你翻你，算唔算連續續約啊？呢個情況之下基本上就唔算嘅。所以你就係要連續性咁樣續約咯。嗱，有啲就嚟到期嘅客戶呢個時候就好啦，你提前通知我哋就即時享用到咯喎。係啦。咁如果咁諗嘅話，如果我唔買呢個軟件嘅話，我就享受唔到啦。當然，咁但係我會面對個問題就係嗱，我試下講下，你哋會面對個問題就係30日儲直播片，咁即係話你可能1個月開1次直播，當係咁先啦，暫時嚇你唔開直播，咁你嘅直播片就冇得儲埋啦，就咁簡單啫。咁如果將來一路個個都有落去嘅話，就變咗。可能直播會俾人搶咗咯。如果人哋用嘅話，就好多直播睇，你就冇直播睇到咯，你個網站咁樣咯。冇錯，即係啲客冇得搜尋翻你過往有啲咩直播出嚟啊，咁樣即係變咗佢就會有時候你都影響咗你個 Facebook 個專頁，好多片突然間落架就空置咗啦。OK，好。係啦。咁好，咁就咁多先。記住購買咗之後就通知我哋，點通知啊 ？email 啊？你入數紙都係好似普通購物咁 email 俾我哋就得㗎啦。上面會有標明㗎啦，個公告嗰度。
即係購買即刻可以購買嘅，購買咗之後好似平時買貨咁樣去。冇錯，好簡單嘅啫。落單通知我哋咁樣係咪？冇錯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同事就會幫佢約佢去連接翻佢第一次。係。連接咗之後咧，就會我哋就睇到一個教學，就教佢點樣去運用啦，係咪？冇錯。好，就咁啦。好，多謝大家。好多謝。